咁有陣時咧，我哋插花咧都希望咧用一啲特別嘅花材嚇。咁咧就用特別嘅花材咧，就有個好處咧，就第一咧就係俾人一種比較上新鮮嘅感覺啦嚇。咁第二嚟講咧嚇都可以咧就發揮下自己一啲嘅創作嘅嚇。咁啊今日咧我咧就用呢一隻叫樹芒嚇。咁隻樹芒咧就呢啲係新鮮嘅樹芒嚇，咁啊就好靚嘅嚇，咁啊啡啡綠綠啊咁樣嚇。咁一啲比較上好 raw 嘅一啲嘅materials 咁樣嚇。咁另外咧，我哋用呢一隻咧係蓮蓬嚇，咁啊就呢啲嚟講咧都係屬於即係差唔多一個同一系列咁樣嚇嘅顏色咁樣嚇。咁我哋另外咧，我哋會用到咧呢啲獎咧嚇，今日用呢一隻獎嚇，咁啊就同大家咧就示範一盤咧嚇，咁啊就可以咧就擺喺教會嘅一個嘅比較上特色少少嘅一個擺設嚇。咁咧就我哋都會用到一啲相關嘅技巧嚇，咁我哋咧就係可以用到一個叫群聚嘅技巧嚇，咁我將啲獎咧擺埋一齊嚇，咁由一種形狀變成另一種形狀咧，咁呢種我哋叫做群聚嘅效果嚇。咁我而家示範俾大家睇下呢一盤嘅比較上有特色嘅一個嘅教堂擺設先。咁我哋今日咧嚇，我哋會用到呢啲康乃馨嚇，就同埋呢呢啲嘅龜背葉啦嚇。咁首先啦，我哋就剪咗啲龜背葉出嚟先嚇。咁我哋大約咧個長度咧嚇都剩翻3至4寸到呢啲葉嚇。咁我哋就全部咧，我哋都會擺晒喺咧左邊左邊。咁我哋可以咧擺一啲喺呢個位置嚇。咁等佢咧互相有一啲嘅重疊嘅嚇。好啦，互相有啲重疊嚇。咁啊，全部咧都差唔多咧係搭住晒㗎啦，一塊一塊咁樣搭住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擺幾塊先嚇，係啦咁令到咧有少少重疊向前嘅嚇。好啦，咁我哋另外呢一邊咧右邊咧我哋都會加多一塊一樣係4寸腳到咁你擺喺咧就差唔多係3點位到嚇。咁啊個葉咧。呢個位置少少向4點嘅但係腳位差唔多入到3點㗎啦好啦，咁啊少少咧，好似一個嘅L 型咁樣嘅咁咪左邊就走去右邊咁樣。咁我哋首先我哋用呢啲康乃馨咁我哋咧今日咧就要啲康乃馨咧就好似咧一個線條咁樣咁我全部咧都係集中晒咧就擺喺左邊咁我差唔多要盡佢㗎啦，22寸因為康乃馨咧就長亦都有限嘅啫咁我哋就擺呢一個位22寸咁當然咧其實高啲仲好啲嘅咁樣咁啊另外咧我哋可以咧就每一支咧就大約係減2寸到啦咁你跟住嗰啲咧就可以差唔多係20啦咁我哋可以咧喺佢隔離又擺一支喺呢個位置都係垂直嘅都係垂直咁咧就跟住咧，我哋又再擺一支又係減2寸啦2寸，咁啊就即係話咧係呢支咧就18就 OK 啦頭先咁啊22、20、18咁樣咁我哋好似一個咁樣嘅風琴嘅形式斜斜地嘅咁啊跟住咧我哋呢支就16嘅啫咁我哋就每一支嚟講咧咁我哋咧就都係隔2寸到啦隔2寸到，咁你可以揾一啲直少少直少少呢支就16啦咁啊斜斜地咁樣落嘅16，咁跟住咧我攞一支就14啦14寸好，咁呢支我又喺隔離啦一路順住個次序咁樣落嘅啫斜斜地咁樣走落去咁啊做一個咁樣嘅形態咁我哋可以加多一支咁呢一支嚟講就12嘅啫咁去到咧差唔多係1點位置啦咁樣，全部咧都係咧我哋盡量咧就係平衡嘅平衡咧上面睇落就斜斜地咁樣嘅咁已經係擺晒咧嗰啲康乃馨啦同埋呢啲龜背葉啦。咁喺未擺獎之前咧咁呢啲龜背葉呢葉咧
啊，如果譬如佢真係阻住你嘅話咧嚇，你可以咧就剪減啲嘅啊，呢啲位啊剪減啲啊，咁啊唔使話阻住你入嚟啦啊，你可以喺呢啲位置咧剪咗少少去啊，咁變咗呢度入嚟咧就容易啲啦嚇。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用呢啲嘅掌啦嚇。咁你啲掌嚟講啦嚇，咁我哋嗰個嘅長度咧，我哋全部都差唔多啦嚇。我哋大約咧係11寸到嘅啫嚇，11寸到啊。咁你就差唔多，你全部都係呢一個長度咁上下噶啦嚇。咁啊11寸到啊。咁我哋咧就剪咧5支啊，我哋用5支啊，咁啊就都係呢一個長度到啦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嚇，咁啊就擺啲掌啊，咁我哋會比較上啦嚇，就擺得佢咧係密少少嘅，好似呢啲位嚇。咁啊一支咧嚇，就另外一支咧，我哋又可以啊側側地改變咗個形狀嘅啊，嗱好似呢啲位置咁，我哋改變咗個形狀嚇。嗱呢一支咧，我哋可以喺下邊嚟側。嗱，咁你要揾翻個位嘅嚇，咁另外一支可以擺喺後邊啦，咁樣嚇，即係變咗幾支圍埋，好似一個花咁樣噶啦嚇。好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嚇，我哋要再擺多一次嘅康乃馨啦嚇，我哋喺呢一個嘅頭先咧我哋擺咗啦，咁啊22嚇，最高呢支22、20。啊，咁啊18、16、14、12嚇，咁我哋而家另外就再要擺一層啦嚇，咁呢層嚟講咧，你可以咧係短3寸到嚇，短3寸，咁即係話咧22咧就減3寸啦嚇，咁我呢支係19嘅嚇，19係單數啦，而家就係咁啊19寸，咁我哋可以咧喺佢咧前邊呢個位前面呢個位我哋再擺一層啦嚇。呢個就19寸啦，19寸嚇。咁你中意你可以短啲都得嘅嚇。譬如你我唔想咁密喎，咁我可以18寸嚇。你而家可以將佢改到18寸，低啲都得㗎啦啊！你可以18寸一支嚇。咁然後咧就18咧，跟住咧又再減4寸啦嚇。即係我哋每一支嚟講啦嚇。嗱呢個就18啦。咁當然啦，因為你要順翻住個次序。頭先嗰啲樹咧就每度減2寸嘅話咧，呢支18咧就變咗做16啦，16嗱咁你又再加一支咁啊16寸嘅嚇，咁喺佢隔離又喺佢前面呢個位置度啦係啦16咁跟住就14啦，14寸咁我哋攞支14寸。又喺佢前面一層一層咁樣啦一層一層咁樣，即係大家嗰個嘅距離都係一樣嘅咁跟住咧就係12啦，咁然後咧就係10寸啦，呢個位咁啊，最後嗰支咧，我哋就係8寸嘅咁樣而家形成有2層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呢度加翻少少葉嘅咁你咧就因為咧，我哋啲龜背葉都已經好大塊啦，咁所以又唔需要話加好多咁我哋可以喺呢啲側邊位咁樣就可以加少少先咁啊左右啦咁樣可以加少少。就唔需要太長啦或者係我哋後面都可以加啲嘅加少啲背葉啦後面呢啲位加少啲背葉。有一啲嘅蓮蓬咁我哋唔使加好多，亦都唔需要太高咁我哋咧就可以咧你預翻佢咧就嗰個尺寸大約11寸到。我哋喺個泥側呢度，泥側
啲6點位度嚇，呢度可以加一支嚇。咁另外咧我可以再加一支，最好加啲彎彎地嘅彎彎地。咁呢支咧我哋咧就10寸長度啦10寸長喺佢隔離5點位度，我哋再加多支係啦，2支到都足夠噶啦咁跟住咧，我哋都要再加多少少葉咧喺個泥面啦因為加碎花之前咧都要再加多少少葉嘅咁好似呢啲位咧咁你可以加多啲咁多咁喺裡面啦裡面加少少葉OK 啦咁加完之後咧，而家我哋又要加碎花啦咁我今日咧我哋可以用呢一個嘅毛芒鵝咁你將毛芒鵝咧，你剪翻佢咧，就大約咧就係6至到8寸長度6至到8寸，咁唔需要話太長啦咁呢個一斬咁剪晒佢出嚟先咁你剪咗之後咧我哋咧集中咧，我哋擺晒喺右邊右邊個花係向天嘅個花係向天呢啲咁樣全部咧喺晒呢一個嘅右邊一樣啦都係密集嘅咁樣擺晒喺呢一度右邊咁少少咧拋出嚟全部都係集咗喺2點至到咧4點泥面泥質呢啲位置啦。咁你可以長長短短已經 OK 嘅啦，唔需要話太過長嘅。咁去到呢個時候咧，可能有朋友會話：咦，咁耐都未見個樹芒嘅咁我哋而家先加啦因為今日呢個樹芒啦，咁雖然佢一個高嘅線條咁但係咧，因為我哋都係做一個咁樣嘅罩沙嘅效果，咁所以亦都係最後先加嘅啫咁我哋咧就因為呢支樹芒咧都唔係好夠長咁就雖然佢都有佢自己本身咧都已經有成咧差唔多係30寸長噶啦，但係我哋想咧就要再長啲咁最好咧就係有成咧就38寸就最好啦，所以我哋可以就是但加支嘅框啦你咩框都可以嘅咁因為樹芒咧佢本身咧佢就算你冇水咧都冇所謂嘅因為樹芒都可以咧維持一段好長嘅時間咁所以咧你可以咧唔使加水就咁加個腳咧攞膠紙黏實佢啦呢啲咁樣黏咗佢先2支咁我哋都係咁樣做法啦咁你加個框先咁攞膠紙黏實佢即係你2支都差唔多長度噶啦好啦，咁我哋可以將呢一支咧長呢一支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將佢擺喺後邊，差唔多1點sorry差唔多係呢一個11點位置啦，咁樣高高地拋上嚟由左邊咁樣拋上嚟。咁你另外一支嚟講咧，我哋就喺前面呢個位啦，差唔多係5點位。5點位，咁你擺另外一支5點位。好啦，你擺咗之後咧我哋呢2個就可以翹埋去啦，咁樣翹埋去，係啦，呢啲位全部你翹翻埋去就 OK 啦。我哋整翻開啲啲係啦，咁樣一個好似個拱門咁樣嘅好啦，咁我哋咧都可以咧喺佢隔離由於呢一個位置冇咩樹芒我哋可以喺佢隔離加支短少少嘅咁你預翻咧呢一支嚟講咧咁大約咧都係26寸度，咁我哋喺呢個9點位加多一支，9點位加多支咁補翻嗰個空間啦呢個位置令到呢個位置就豐富啲咁大家見到我今日咧做呢一個咧教堂嘅擺設
咁啊比較上咧嚇，咁啊就望落去咧都要有個節奏喺度嘅嚇。因為我哋用呢個紅色嘅康乃馨咧嚇，咁啊做咗2層斜線，有風琴嘅效果。咁另外咧嚇，我哋又用咗呢一隻嚇特別啲嘅一個樹芒嚇，做一個嘅嚇一個罩沙嘅效果喺樹下。咁咧就盤花咧嚇，我有成咧就2種嘅技巧啦嚇，呢個罩沙同埋將啲掌咧，我哋用一個咁樣嘅群聚嚇嗰個效果去做出嚟嚇，咁令到咧呢一個焦點咧呢個花咧嚇，由一個好細嘅花變咗做一個好大嘅花，咁但係咧佢又好立體嘅一個嘅形狀嘅嚇。咁咧就呢一盤咧比較上咧嚇都會難插少少嚇，咁但係咧就亦都譬如話，如果大家擺喺教堂啊、禮堂啊，或者啲酒店咧嚇，呢個都係好適合，亦都係一個比較特色嘅一盤嘅插花嘅嚇。咁大家不妨可以嘗試下。